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啊！大家一齊俾啲反應咧，就哇咁先好唔好？預備 Go！ 再嚟啊！預備哇！乜嘢咁重要啊？嗱，今日嘅信息咧就講關於咧就叫做重複的力量啊！你話啊，牧師，我就最唔中意人哋重複噶啦，因為重複咧就等於廣東話兩個字叫做乜嘢啊？沉氣，係咪？通常咧，我哋就會唔中意邊個沉氣啊？阿媽，就邊個沉氣啊？阿爸沉唔沉氣㗎？係咪？即係定係媽沉氣啲，定係爸沉氣啲啊？咁你重重複複咧，就我哋好唔中意嘅。但係你發覺咧，原來重複嘅力量咧係好犀利嘅，係好 powerful 嘅嚇。好啦，我今日同大家講咩叫重複？重複點解有力量咧？咁樣，咁我會用11點，哇，真係好多嘅嚇。即係我哋而家已經12點啦，係咪？就係我哋個鐘嘅12點，但係我11點講重複喎嚇。咁重複係講緊啲咩嘢咧？第一方面就係原來我哋每一日啊都做好多重複嘅嘢嘅。首先我哋自己先啦，係咪？譬如我哋每一個人，我哋諗下我自己喺生活當中好簡單嘅生活當中咧，我哋每個人每日都做好多重複嘅嘢嘅。你有啲咩重複啊？朝頭早瞓醒覺會點啊？起身啦，起身之後你去邊度啊？去廁所啦，係咪？你起身唔會乜咩都唔做就係出街嘅，係咪？唔會嘅，係咪？你起身去邊度？去洗手間啦，整理自己啦，刷牙啦，係咪？我哋每日仲重複咩啊？食飯啦，係咪重複㗎？係咪？翻工咧係咪重複㗎？係咪重複翻工啊？除非你唔使翻工，你退咗休咁，但係你未退休之前，你都係翻工嘅，係咪？你可能仲要即係翻屋企啦，你要瞓覺啦，日常生活其實都有好多係重複嘅事情㗎，同唔同意啊？諗諗先，有冇啊？有冇啊？有，係咪？好啦，咁呢啲咁重要嘅嘢咧，其實重複咧係話俾我哋嘅大腦知道，我哋每日都有啲嘅想法啦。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啲嘅諗法咧，其實都原來唔係淨係行為重複喎，思想都重複嘅喎。包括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每日都喺度重複一啲説話嘅喎。嗱，有時候咧，甚至乎我哋自己都冇察覺，我哋經常都為自己重複一啲説話嘅喎。嗱，舉啲例啊，係嘛？譬如一個人佢失敗咗一次，咁佢就會咧同自己講啦：唉，即係我真係冇用啊！咁有冇咁重複過呢啲咁嘅字啊？有冇諗起呢個字啊？嚇，好啦，唉，你話唉，我真係哎呀，真係我會咁渣㗎？哎呀，點解會咁㗎？哎呀，真係冇用啊！咁嗱，過咗幾日，你又遇到一件唔如意嘅事咧，你又話咧：唉，真係我又好似真係好冇用啊！咁啊，再一次重複咗之前嗰句咯喎。然後當你俾別人批評嘅時候咧，你就話啦，同自己講：你睇下，我都知㗎啦，我真係好冇用啊！咁樣嗱，咁你就不斷重複話：哎呀，好似好冇用啊！呢樣做唔到，嗰樣我哋做唔到，好冇用啊！咁嗱，呢樣重複呢啲説話咧，嗱，留心喎，慢慢咧呢一句説話就唔淨係講緊一句説話喎，而係開始成為咗一個思想啊！而你呢個思想咧，就變成你嘅信念啊！弟兄姊妹 ，amen， 一齊講啦 ，amen 咁啊 ，amen。嗱，我哋講緊咧，好重要就係咩咧？你嘅思想，你諗下，你越諗越多，越重複呢個思想嘅時候，呢個思想就變成你嘅信念啊！信念就慢慢變成你點樣睇你自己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好啦，最後就變成咗我就係一個冇用嘅人啦！你明唔明啊？從我真係好冇用，好似真係好冇用啊！咁你好冇用啫，但係當好冇用變成咗個好冇用嘅人咧，就另外一樣嘢嚟嘅喎，你變成咗嗰個人咯喎，就係一個好冇用嘅人咯喎。嗱，事情本來咧可能只係一個少少嘅失敗啫，但係因為你內心裏邊你不斷去重複，最後失敗就變成咗你嘅身份啊！弟兄姊妹留意啊，即係咩意思啊？有兩個 B， 第一個 B 係咩咧？你嘅 belief， 留心啊，你嘅 belief， 然後第二個 B 係咩啊？就係你嘅 become， 你明唔明啊？你咁樣 belief 咧？最後就點啊？你 become 一個咁樣嘅人啦，你嘅 belief 就成為咗你嘅 become 啦，係嘛？可能你反覆喺度諗啲乜嘢，慢慢就變成咗你相信啲咩嘢。你相信啲咩嘢，又慢慢變成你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啦。你明我講咩嘛？嗱，呢啲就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啦。所以我哋咧逐點由第一點就講到咧就係第11點，係嘛？咁雖然而家12點，我哋今日就唔會超時嘅，係咪？好，第一點係咩咧？一齊讀第一點好唔好？預備，一齊讀啊！我呢啲字預備。sorry 啊，好，去翻呢度先。好，預備，一齊讀啊！
人的裏面，一齊讀啊，預備 Go。人的裏面本來就有一個不斷重複的聲音。哇，講緊咩呢？原來每一個人嘅內心世界裏邊呢，原來就會不斷有一啲重複又重複嘅聲音走出嚟嘅噃。咁呢啲聲音係咩呢？就係我哋每一個人裏面都有一啲自我對話嘅喎。弟兄姊妹有冇試過自己同自己講嘢啊？嚇，唔係精神病喎，自己同自己講嘢喎。原來人人都會同自己講嘢嘅喎，係嘛？哇！如果你做一樣嘢做得好，你話咩啊？哇 ，OK 喎，係咪？啊！如果你去一間餐廳食嘢，嗰度啲嘢好好食，你會同自己講咩啊？誒，我冇嚟錯餐廳啦，係咪？我真係去啱咗啦，係咪？如果個餐廳你好難食係咩啊？你同自己講咩啊？係啊，冇下次啊，下次唔嚟啦，係咪？原來我哋自己好多人都係會隨時都會同自己講嘢嘅。有啲人每日啊瞓醒覺嘅時候咧，佢內心裏邊就會講一句説話啦。唉，今日又係咁辛苦，唉，我真係咧頂唔順啊嚇！或者有啲人會同自己咁講，冇人明我噶啦，唉，冇人愛我噶啦，我做咩都會唔成功噶啦，我嘅人生咧都冇辦法改變噶啦，我永遠都就係咁樣噶啦咁。嗱，好多人咧就自己同自己講好多嘢嘅。嗱，我唔知你每日起身，你同自己講啲咩嘢？你會唔會對住塊鏡？哇！我真係靚仔啊！今日會唔會咁講啊？嚇，冇咁講啊！我真係省鏡啊！咁係咪？有冇啊？冇，咪就係咯。嗱，其實我哋好多人咧就自己同自己講好多嘢，講埋好多嘢咧，其實喺度自己揼自己心口嘅。你明唔明？一陣間我會再同大家講清楚呢樣嘢。嗱，問題係咩咧？就當一句負面嘅説話，你重複一次，嗰個力量咧就唔係好大嘅啫。但係當你重複10次、重複50次、重複100次，佢就開始喺你裏邊嘅思想裏邊成為咗一條嘅 track 啊，一條嘅軌道啊。嗱，明嘛？我點樣去解釋呢樣嘢咧？就好似有啲人咧，古時啲人就話咧，路啊，即係冇我哋今日呢啲咁嘅路啊嚇，即係講緊嗰啲好似山邊嗰啲路咧，路係點樣走出嚟㗎？嚇？路係人行出嚟噶嘛？你明我咩意思啊？即係你條路，你條本來冇條路嘅，但係個個都喺嗰個位嗰度行咧，整下嗰度嗰啲草咧就唔生噶啦，係嘛？整下咧嗰度越嚟越闊噶啦，即係路係人行出嚟嘅。嗱，呢個有幾個意思嘅，意思就係話你唔使擔心，總有出路嘅，路係人行出嚟嘅，咁講啦，係咪？咁第二個意思係咩咧？就話原來人重複自己嘅 pattern 咧，係會形成咗一啲嘅軌跡嘅，而你係會一路跟住自己行嘅軌跡繼續去行嘅。嗱，意思就係話嗰條軌跡係好就好啫噃，如果條軌跡係唔好嘅咧，你都跟住條唔好軌跡行嘅喎。嗱，例如嗰啲賭錢嘅人，佢跟咩軌跡行啊？賭鬼、賭仔啦嚇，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賭過錢啊？有冇住個賭徒啊？嗰啲我哋叫 pathological gambling 啊，即係病態賭徒。佢諗緊啲咩？佢就話有賭就未為輸。佢一路係咁諗過，有賭就未為輸。哇！呢個好啊 ，positive thinking 啊，幾正面啊，係咪先嚇？有賭未為輸，即係永遠有機會啊嚇。但係賭仔咧，永遠唔會諗咩啊？唔會諗輸嘅喎，淨係諗乜嘢啊？諗贏嘅啫喎，咁但係你贏多定輸多啊？輸多噶嘛，但係佢唔諗輸過，淨係諗贏喎。呢個就佢自己行出嚟個軌跡，你明唔明？佢不斷同自己講：有賭未為輸，有賭未為輸，咁咧就領嘢噶啦。所以一句説話重複一次冇乜力量嘅，但係當你重複10次、50次、100次，佢就開始成為你嗰條軌跡噶啦。所以條路就係咁樣樣咧，逐啲不斷咁樣行出嚟噶。嗱，其實我哋嘅思想都係一樣嘅，我哋係不斷嘅喺同一個思想嗰條路咁樣去行，咁樣行，慢慢行出嚟嘅。所以有啲人咧，佢遇到咩事情嘅時候咧，佢第一個反應咧就係話，如果話一定唔得嘅時候咧，咁點啊？咁呢個就成為咗你條思想嘅路徑啦，你個 thinking path 啊，個 pathway 啊，咁你一路就按住呢啲思想諗噶啦。咁咧，所以永遠第一時間問自己就係：人哋一定唔中意我噶啦嚇，或者咧有人永遠都會咁樣諗就係：神一定咧唔會幫我噶啦，或者有人永遠都咁諗咧，我一定咧會失敗噶啦，或者咧有啲嘅唔好嘅嘢諗嚟諗去咧，即係諗越多嘅時候，你就會循住呢個方向咁樣去行噶啦。得嘛？我哋一定咧要了解點解人係會咁樣做咧？原來就係人裏面本來就有一個不斷重複嘅聲音，一路令到你有一條 track， 你係跟住條 track 嚟行嘅。好啦，第二點我哋一齊讀咯，留意咯嚇，預備一齊讀，預備 Go。聖經其實非常重視重複。好啦，牧師係咩？聖經
非常重視重複嘅咩？好似唔係好覺喎。好啦，咁我應該有啲例證俾你嘅嚇。嗱，有啲人咧一聽到重複呢兩個字咧，就會覺得好似係啲唔好嘅嘢啊，係嘛？啊，好似好沉氣啊咁樣係嘛？其實唔係嘅，聖經裏邊咧有好多意義咧係同重複咧係相關嘅。其中最明顯嘅係咩咧？有聖經你打開啦，詩篇，你知唔知想打喺邊篇啊？136篇，你打開啊！有冇重複嘅嘢啊？詩篇136篇講啲乜嘢啊？嗱，我哋一齊讀啊嘛！我哋讀晒成個即係好多噶重複嘅，就成個26節啦嚇。揾到未？揾到嘅點下頭表示下。揾到未？俾反應啊！揾到未？揾到，好啦，一齊讀啦！預備開始嚇，開始。你們要稱謝耶和華，因他本為善。嗱，好啦，不如咁樣啦。我就讀冇重複嗰啲，你哋就讀重複嗰啲啦，好嘛？即係嗰啲你都唔使用腦啊，照讀得噶啦。我再嚟過啦嚇，即係一呼一應咁啊！預備開始。你們要稱謝耶和華，因他本為善。喂，咁細聲嘅預備高。他的慈愛永遠長存。大家齊啲好嘛？第二次啦，一齊讀嚇。你們要稱謝萬神之神。你們要稱謝萬主之主。大齊啲啊！稱謝那獨行大奇事的，稱謝那用智慧造天的，稱謝那鋪地在水以上的，冇錯啦！稱謝那造成大光的，他造日頭管白晝。他造月亮星宿管黑夜，稱謝那擊殺埃及人之長子的，冇錯啦。他領以色列人從他們中間出來，他施展大能的手和伸出來的膀臂。稱謝那分裂紅海的，卻把法老和他的軍兵推翻在紅海裏。大家齊啲啊！16節，稱謝那引導自己的民走過曠野的，稱謝那擊殺大君王的。他殺戮有名的君王，就是殺戮亞摩利王西宏，又殺巴珊王噩。他將他們的地賜他的百姓為業，就是賜他的僕人以色列為業。他顧念我們在謙卑的地步，他救拔我們脫離敵人，他賜糧食給凡有血氣的。好啦，我哋一齊讀就26節預備。你們要稱謝天上的神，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一齊講 Amen 好冇 ？Amen。好啦，哇，弟兄姊妹，點解重複咗26次咧？有冇啲沉氣啊？好似有啲沉氣喎。但你諗下啦，好沉氣係嘛？但係其實咧有一個果效係咩果效啊？聽住咯喎，有咩果效啊？睇住我啊！有咩果效啊？洗腦啊，係咪啊？嗱，即係話你有冇試過聽歌，重複聽嗰首歌咧？嗰首歌變成咩啊？洗腦歌啊！其實咧，我好多時去一啲餐廳又好，去百貨公司又好咧，嗰啲餐廳百貨公司咧，成日都播同一首歌啊！你知唔知啊？哇！嗰啲員工就大鑊啦，因為點解咧？嗰啲員工發夢咧，都會出現翻咩咧？就嗰首歌，因為嗰首歌咧就將你洗腦，不斷重複播重複一首歌，係咪明唔明啊？咁多多少少咧，我哋講啲叫洗腦歌。嗱，點解聖經裏邊其實好強調或者非常之重視重複咧？嗱，你睇下呢個脈絡，你又會知道噶啦嚇。嗱，咩叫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啊？呢個就係慌死你唔記得啊，係嘛？唔記得乜嘢啊？神嘅慈愛永遠
長存啊嘛。通常我哋知唔知道神愛我哋啊？知唔知啊？知唔知啊？邊度知啊？呢度知。但係轉頭你遇到啲不幸嘅事、唔開心嘅嘢，你就覺得咩啊？神都唔愛我嘅。哎呀，點解會遇到呢啲事嘅咧？係咪？我知道神愛我，但係當我嘅生活上面有困難嘅時候，哎呀，神去咗邊咧？係咪咁成日問呢個問題啊？係咪咁樣？係啊，舉手，人係咪成日問啊？係嘛 ？OK。但係如果你經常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即係話咩意思啊？係遇到不幸嘅時候，你要記得乜嘢啊？佢係嘅慈愛係永遠長存。Amen 咁講啊 ，Amen 好重要噶。所以點解要重複呢啲説話咧？原來要提醒我哋神到底係一位點樣嘅神。嗱，我哋睇到聖經裏邊一路咁講啊，創造天地嘅神係拯救以色列人出埃及嘅，佢係帶我哋經過曠野嘅，擊敗仇敵嘅神係設呢個咧喺低微當中紀念我哋嘅。我哋就發現到面前一切嘅事情會改變，但係神嘅説話係冇改變嘅。Amen。好啦，環境會改變嘅，神嘅慈愛係冇改變嘅。Amen。所以最重要就係點解聖經其實都重視重複，而係要我哋知道人嘅軟弱啊，人係常常都善忘噶。你係咪好善忘啊？係咪好容易唔記得一啲嘢啊？係咪都需要多啲提醒啊？係咪嚇？所以有時我哋講笑咁講啦，教牧書信啊，你知咩叫教牧書信？保羅咧有13卷書信噶嘛，其中2卷叫教牧書信，即係寫俾傳道人噶嘛。你知唔知邊2卷啊？應該係有3卷嘅嚇，3卷邊3卷啊？提前、提後、提多，所以做傳道人好沉氣嘅。你原諒我哋做牧師嗰啲咧，要提前咧，又要提後咧，仲要提多添啊！你明唔明嚇？即係喺前邊就提你，喺後邊就提你，仲要多啲提你，係咪？要提前、提後、提多，成日都提住。所以我哋有時會好沉氣啊！你唔好介意啦，因為咧聖經裏邊都係咁樣講。好啦。除咗聖經裏邊都其實好重視重複嘅喎。好啦，第3段啦，一齊讀，預備開始。有一些説話，我們需要反覆對自己的靈魂説。哇，乜嘢意思呢？詩篇喺呢度裏邊呢，就有更加精彩嘅啲嘅例子喎。原來我哋好多時都係有自我對話同自己講嘢。例如詩篇第42篇，如果大家有聖經嘅時候，我哋可以翻開啊。詩篇42篇第5節。聖經講咩呢？原來詩人係自己同自己講嘢喎，講啲咩嘢啊？我的心啊，你為何憂悶？為何在我裏邊煩躁？應當仰望神，因他笑臉幫助我，我還要稱讚他。Amen， 係咪？我哋咪好中意有一首歌就係話咧，因他笑臉幫助我，還要稱讚他。係咪？我哋經常喺敬拜裏邊都唱呢一首歌。點解啊？哇！呢首歌就係人係自己問自己好多問題啊，因為有好多嘢咧，我哋經常係對自己嘅靈魂講好多説話㗎。例如詩篇詩人裏邊咁講咩啊？佢唔係同你講喎，唔係同神講喎，同邊個講啊？佢同自己講喎。佢話：我嘅心啊，做咩你唔開心啊？咁講喎，係嘛？點解我裏邊煩躁啊？要仰望神啊嘛。其實全部係自我對話嚟嘅，明唔明啊？好多時我哋都好似自我對話，有呢啲咁樣嘅嘢啦。應當仰望神，因為咧佢笑臉幫助我，我還要稱讚他。咁啊，自己問自己，又自己答翻自己喎。原來人好多時係咁樣嘅。呢個係一個經歷嚟嘅，係一個經驗嚟嘅。嗱，去到第11節咧，又再講啦喎，我心啊，你為何憂悶啊？因為去到43篇咧，詩篇43篇第5節，又再講多一次，係相同嘅説話啊，就係我嘅心啊，你為何憂悶啊？我嘅心啊，你為何煩躁啊？嗱，留心啊，我哋好多時咧。我哋話要聆聽自己，有人咁講嚇，聆聽聖靈聲音梗係重要啦。但係好多時聆聽到自己嘅聲音，弟兄姊妹請你大家留意，我哋唔係淨係要聽自己嘅聲音啊，留意好重要啊！我哋仲要同自己講説話，我哋仲要 talk to our heart。我哋唔係 listen to our heart， 我哋要 talk to our heart， 係要用一個聖經所教導我哋嘅方法，同自己嘅心講説話，講啱自己説話。好似詩篇呢度詩人講佢話：嗱，點解你憂悶呢？咁你應該仰望神啊嘛。嗱，好啦，你話個詩人知唔知道應該仰望神呢？知唔知啊？梗係知啦，係咪？你知唔知道仰望神就有答案啦？知唔知啊？梗係知啦。但係當人喺困境裏邊嘅時候，經常都唔記得最基本嘅嘢啊嘛，就係乜嘢啊？仰望神。
將自己交託，係嘛？喺困難裏邊，好多時我哋最容易失落嘅就係我哋經常以為自己知道嘅嘢咯，係嘛？所以呢樣好重要就係我哋要 talk to our heart， 我要同自己嘅心嚟到講説話。好多時候我哋慣咗聽自己，但係我哋忘記原來我哋自己都需要咧同自己嘅心嚟到講嘢，並且要講啱嘢。如果你嘅心裏邊話，唉，冇希望㗎啦，咁你要同自己講乜嘢？我嘅心啊，應當仰望神。如果你嘅心裏邊話，唉，我得一個人好孤單，你要同自己心講咩啊？神與你同在，神不撇下你，你永不孤單。如果你心裏同自己講，唉，我做唔到㗎啦，你亦要同自己心講咩啊？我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作。Amen？我哋就要針對自己裏邊好多唔開心嘅負面嘅情緒，然後用聖經嘅話同翻自己講嘢。Amen？明唔明我講乜嘢？明嘅點下頭啊！重唔重要啊？重要啊，非常重要。所以我今日同大家講嘅信息係超重要啊！好啦，因為我哋有啲説話，我哋要反覆對自己嘅靈魂嚟到講嘅。好啦，第四點一齊讀咯，預備 go。負面嘅重複可以成為生命當中嘅惡性循環。聖經有一個説話就係咩呢？生死啊，在於語言嘅乜嘢啊？權限啊！原來人嘅生死同自己講嘅嘢呢，係好有關係嘅。負面嘅重複可以成為生命裏邊嘅惡性循環。我哋要小心一件事，就係人天然好自然會容易重複負面嘅嘢嘅。一個人講10次神愛我，係嘛？咁你可能咧去到第5次你先至開始有感覺嘅，係嘛？神愛我，神愛我，一齊試一試啊！預備下，神愛我3個字啫，你同自己講啊！跟我講啊！預備第一次係講下，一齊講下神愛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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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神愛我！哇 ！Amen！ 你明唔明啊？咁唔係讀1次你就 feel 到神愛我啊嘛？可能第5次你先至開始有啲感覺，但係到第10次咧，哇！真係神愛我喎！好啦，即係正如有啲人啫嘛。嗱，我做輔導，大家就知道我做 counseling 啊，係咪？好多時一啲 case 係咩咧？唉，我就係死啦，咁講係嘛？好啦。我就係死啊！如果你講10次，我就係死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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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係死。講到第10次嗱，我唔講啊，講到第10次可能我都想死啊，明唔明啊？即係當你講到第10次，你係咪都想死啊？真係想死啊！唔死唔得，點解咧？唔死都講到死啊！所以咧，即係呢個重複嘅説話就係一個人咧，即係講到好多次呢啲嘅嘢啦。呢啲説話其實就好吸引一啲情緒受困擾嘅人嘅。即係話，當你情緒受困擾嘅時候，呢啲説話係好吸引你嘅，因為點解啊？係認同咗你嘅感覺啊嘛。但係有好多時我哋唔識得去相反呢啲嘅感覺啊嘛。特別當我哋受過傷害、被拒絕、失敗，或者被人哋批評啊，或者咧佢可能係唔知道或者不知不覺嗰啲人啊，將人哋嘅説話不知不覺咧，留心喎，變成自己嘅説話喎。你明嘛？有細個嘅時候俾人鬧，你真係蠢啊！有冇俾人鬧過啊？你真係蠢啊！有邊個俾人鬧過？你真係蠢啊！舉手啊！嚇！我諗我都係啊，或者我成日俾人鬧，唔係真係蠢，話我係咩咧？我係懶啊！你真係懶㗎你嚇！有邊個俾人鬧過真係懶啊？舉舉手啊 ！You are so lazy 嚇，係咪 ？You are stupid 啊！你係蠢又懶，係咪？我有嗱，如果你細個時候成日俾人鬧，你話你真係蠢，或者我哋真係懶，好啦。幾十年之後，如果嗰句説話講句説話嘅人咧，即係你講嗰個嘢，嗰個人都唔記得咗啦，係咪？但係咧，你仍然仲重複緊喎，即係話你懶嗰個人，話你蠢嗰個人都唔記得咗講過呢個嘢嘅咯。但係你 take 咗喎 ，take it personal 喎，然後你就話：唉，我真係蠢啊！唉，我真係懶啊，係咪？唉，我真係冇用啊！咁點啊？咁咧你就將嗰個人嘅聲音咧，留意喎，變成咗你自己嘅聲音，變成咗你自己嘅聲音。係啦，不斷喺度重播。嗱，問題就嚟啦，係邊個同你講嘅呢個説話咧？係咪我哋父母曾經同我哋講咧？係咪我哋嘅老師曾經同我哋咁講咧？係咪以前傷害過你人嘅咁樣講咧？係咪或者仇敵一啲控告嘅聲音喺裏邊自己喺度 loop 咧？定係弟兄姊妹神對我哋講嘅聲音咧？有好多時候，一個已經信主20年嘅人，佢內心裏邊咧，經常嘅響起唔係神嘅聲音，
反而係呢啲世界嘅聲音、傷害嘅聲音、負面嘅聲音。我哋有冇諗到呢個問題呢？羅馬書12章2節話：不要效法呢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神唔係單單要改變我哋嘅外表嘅行為，而係要我哋裏邊心意更新而變化。好啦，弟兄姊妹，更新係咩意思呢？就係喺我哋裏面嘅思想 ，renew our mind。得嘛？一齊跟我講啊 ！Renew our mind 係生命嘅思想裏邊嘅更新，因為負面嘅重複，我哋可以成為生活中惡性循環，所以我哋要好留心。好啦，第5點一齊讀預備高。我們需要用神的話建立新的重複，讀一次啊！我們需要用神的話建立新的重複。既然重複係避免唔到嘅，重複係經常會發生嘅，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要有一個新嘅重複，要 reform 我哋自己啦。同隔離嗰人講啊 ，reform 咁講啊 ，reform 同埋 renew， 講埋 renew 啊 ，reform and renew 好重要嘅喎。我哋要用神嘅話去建立一個新嘅重複喎。約書亞嘅1章8節咧，聖經咁講，約書亞嘅1章8節。這律法書不可離開你的口，總要晝夜思想。一齊講 Amen 好冇 ？Amen。這律法書不可離開你嘅口。嗱，你睇猶太人就知道啦嚇，嗰啲猶太人咧咪成日咧將嗰啲經文啊綁喺手度，綁喺額頭度，走去哭牆嗰度咁啊點啊？喺度佢唔係喺度鞠躬喎，佢係喺度祈禱喎，喺度念經喎。咁啊，但係個動作就係咁樣中下咁樣對住埲牆，咁樣中下面壁咁樣祈禱啊。嗱，佢哋係慣咗。佢哋去祈禱、去讀經，慣咗咁做係咩意思咧？就常常將神嘅話喺口中裏邊重複咁講。嗱，聖經都咁講啦。除咗我哋睇到咧，約書亞嘅1章8節裏邊講到咧，律法書上呢啲嘅嘢唔好離開你嘅口，總要晝夜思想。仲有冇記得邊啲聖經講過要晝夜思想啊？邊度有講過啊？詩篇第1篇講乜嘢？不從惡人嘅計謀，不站罪人嘅道路，不坐褻慢人嘅座位，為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係嘛？明唔明啊？所以用神嘅話要建立一個新嘅重複，係咪？既然人嘅 pattern 係咁噶啦，留意係唔可以離開你嘅口啊！要反覆思想，就正如《申命記》第6章都有咁講嘅嚇，更加清楚個神說：你坐在家裏要談論神嘅話，行在路上要談論，係咪？躺下來又要咧談論，起來要談論，即係早上係神嘅話，出街又係神嘅話，回家又係神嘅話，晚上又係神嘅話，係咪啊？哇！嗱咁樣你就開始去 reform 自己嘅 mind 係咪？好啦，第二日朝頭早起身。仍然係神嘅話，咁仲留咗一樣，你發夢咧都係神嘅話，有冇試過啊？邊個試過舉手？哇！我試過啊，好搞笑啊！我要講道啊，死啦，諗唔到啊！唉，唔理啦，瞓覺啦。咁跟住發生咩事咧？我喺夢境裏邊預備講章喎，哇！係咪好神奇啊？跟住喺夢境裏邊寫出嚟喎。跟住咧醒咗第二朝，仲記得發緊咩夢喎？結果真係寫出嚟咧，抄聖經睇真係嗰段經文嚟嘅喎。然後照住發夢預備嘅嘢嚟到講道咯。我真係試過，哇！感謝主幾慳時間啊，係咪先啊？發夢都可以咧寫講章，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我真係試過，幾搞笑啊！所以咧，我哋發覺哇，原來神就係咁樣噶啦，神會幫助我哋嘅。當我哋充滿神嘅話語、晝夜思想嘅時候，其實你有好多嘢就自然出嚟噶啦。譬如我哋講到 Rhema， 咩叫 Rhema？ 就叫做智慧嘅言語。當你為人禱告嘅時候，個人有好大嘅創傷，你唔知做乜，但突然間醒起有句説話，呢個 Rhema 係神嘅話啊嘛。咁你就講個神嘅話出嚟嘅，哇！佢喺度流淚，因為你 hit 中佢啊，弟兄姊妹。咁你無釐啦加神時某時點會彈句神嘅説話出嚟啊？就梗你平時要讀多啲神嘅話啦，即係叫咩？有啲人哎呀，書到用時就方恨
少，所以咧，哎呀，都即係當時用嘅時候先諗唔起嗰句聖經講乜嘢喎，咁梗係啦，好人都唔睇聖經，你邊度有咁多墨水，倒掉都冇滴墨水啦。但係因為你經常睇神嘅話，睇聖經嘅時候，咁到時有啲人喺你面前，你要幫助，突然間彈句經文出嚟，你都彈咗，你唔會彈句之乎者也，孔子講嗰啲嘢噶嘛，係咪大佬？你都係彈住經文噶嘛，係唔係你都背兩段咧？你隨口噏得出嘅經文有幾多段啊？隨口噏到嘅，喂。約翰3章16節噏到啦啩？噏唔噏到啊？噏到舉手啊！詩篇23篇噏到啦啩？你噏唔到成篇都噏到第一節啩？係咩啊？耶和華係啊，咪係咯？你係咪都噏到起碼有2段啦？你仲有啲咩墨水啊？嚇？有啲倒掉有冇墨水出嚟啊？嚇咩話？係咩啊？背出嚟啊！咩啊？咩話語啊？諸天述說神的榮耀，穹蒼傳揚他的手段，係咪？你明唔明啊？嗱，類似差唔多啦，翻嚟再睇多幾次啊，重新入腦，明唔明啊？嗱，今日同大家講嘅就好重要嘅就係呢啲説話，就原來咧好重要嘅就係咧，我哋要重新建立新嘅重複。好啦，第6點一齊讀預備高，這也是一齊讀啊！這也是為什這也是敬拜，為什麼有力量？再嚟讀一次好齊，大家一齊讀預備高。這也是敬拜，為什麼有力量 ？Amen。咩叫敬拜啊？什麼有力量啊？我哋頭先敬拜有冇重複一啲歌詞啊？我有冇啊？Kirsty 有冇啊？阿 Sandy 有冇啊？好啦，就用 Kirsty 嗰首歌為例啊。呢首歌容易啲講係嘛？嗰首歌叫咩名啊？主是我嘅力量，主你是我力量，主你是我高台，係咪？有冇經常重複呢句啊？好啦，點解敬拜我哋要重複咧？點解要做呢樣嘢啊？呢個好緊要，弟兄姊妹要留意下。好啦，講到敬拜，有時候我哋會覺得，咦？點解會重複一啲歌詞唱咁多次呢？嗱，特別好多時喺傳統嘅教會裏邊咧，就唔會咁重複嘅。打開本生命聖詩，唱完第一節就第二節、第3節，唱完咁點啊？冚埋就完啦。你明唔明啊？跟住咧，可能咧，我哋咧係俾個前奏，再唱多次第一節，咁就完㗎，明唔明啊？好啦。嗰個重複太少啊！即係其實未曾將我哋嘅心 tune in 啊。例如我哋唱你真偉大咁，有冇唱過啊？你真偉大，何等偉大咁係嘛？好，我唱完冚埋佢。咁其實你都唔覺得神有幾偉大就完咯。你明唔明啊？所以其實咧，你要唱重複唱一次、第2次你真偉大，第3次你真偉大，第4次你真偉大，一路唱到你真係 feel 到哇！神啊，你真係偉大啊！咁嗱，呢個先至係重點啊嘛。明唔明我講乜嘢？好啦，一路唱，可能唱到第5次，唱到第6次，然後開始你 tune in 啊。原來不斷重複係 tune 你嘅 mind，tune 你嘅 spirit，重複你嘅嗰個嘅靈裏邊嘅自己，話俾你自己知道。哇！呢個歌詞係真係嘅。所以你知道敬拜最重要係咩啊？我將咁敬拜將佢綜合啊，其實係得兩段嘅兩句説話啫。第一句係咩？大家知唔知啊？第一句心靈誠實敬拜，係咪？第二句係咩？知唔知啊？口唱心和敬拜。一齊跟我講呢兩句，預備高。心靈誠實敬拜。第二句係乜嘢？口唱心和敬拜。我就講第二句。咩叫口唱心和啊？聖經係咪聖經講㗎？梗係聖經講啦。口唱咩叫心和啊？即係口唱，你個心開頭未和嘅喎。好啦，你再唱第2次都未和嘅喎，唱第3次都未和嘅喎，第4次、第5次、第6次，去到可能第6次你先至，開始有啲感覺啊！唱第10次，哇，完全入晒嗰首歌裏邊啦！我有時見到阿 Kelvin 出嚟敬拜嘅時候，你好快就入㗎啦，2嘢就入㗎啦，但唔係個個係 Kelvin 啊嘛，有啲人唱5次都有碌木咁動喺度㗎嘛，明唔明啊？即係都未曾有。邊皮都未掂到啊！但係我哋今日就係要透過重複，好似收音機校台、吞台咁，慢慢將個頻率去校正，以至哎呀，你真偉大，何等偉大！嗱，重複就係幫助我哋將我哋嘅心思意念調教到個頻率，進入到敬拜，恩膏就落嚟，醫治都發生啊 ！Amen。好啦，跟住第7點一齊讀啊！重複本身沒有能力，真理才有能力。跟住再講一次啊！重複本身沒有能力，真理才有能力。好重要嘅喎，弟兄姊妹，點解我要你跟我讀啊？就係重複啊嘛。
牧師讀你聽嘅啫嘛，但你讀係咪有啲唔同啊 ？OK， 重複本身冇能力，真理先有能力。但係我哋今日要加埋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屬靈嘅裏邊嘅一個重點就係咧，我哋唔係喺度講正能量。嗱，留意，我哋唔係講positive psychology 正能量，我哋唔係講呢樣嘢，我亦都唔係話叫你哋每日講10次啦，即係我會發達，跟住你就發達，我會發達10次發達，好多人係咁講噶嘛，我哋唔係講呢啲啊嘛。我哋基督教信仰咧，唔係自我催眠，我哋唔係不停去宣告啲唔會發生嘅事，而係咩咧？重複。嗱，因為有啲嘢咧，有你重複100次都唔會發生嘅，呢啲係錯嘅，係嘛？嗱，所以咧，重複本身係冇能力嘅。問題你要知道重複啲乜啊？明唔明啊？你同隔離嗰人講，你知唔知你重複啲乜啊？你明啊？知唔知你重複啲乜啊？你唔係重複就得㗎，重複啲乜嘢？重複啲乜嘢先至最重要啊嘛！弟兄姊妹，唔係你重複自己嘅幻想，唔係你重複自己嘅慾望，唔係你重複自己一味自己想嘅嘢，係咪？哇！我要嫁個有錢人，嗰啲女人咪咁講嘅女仔咪我要嫁個有錢人嚇，講1000次都嫁唔到有錢人啊嘛，係咪？明唔明啊？所以咧，我哋神同我講啲咩嘢咧？嗱，我哋重複咩咧？重複神同我哋講過嘅嘢，我哋重複神嘅話語，我哋重複唔係操控嚇，我哋講緊神同你講過嘅嘢，你重複一啲應許，重複你嘅異象，重複神同你提過嘅嘢，係咪？重複神嘅話語，然後讓神去調教我哋，教準我哋嘅焦距。唔係叫神配合我哋嘅想法，而係我哋將神俾我哋嘅想法不斷去重複、去改正、去矯正我哋自己。好啦，仲有啲實際嘅例子嘅嚇。好，第8，一齊讀啊，預備，一齊讀啊，跟我講好唔好？開始。那麼馬太福音6章7節呢？耶穌不是反對重複嗎？好啦，嚟啦，有人有問題啊，就話，聖經就話主禱文耶穌教禱告嘅時候嗰啲重複話，嗰啲未信人重複話，我哋唔好跟嗰啲，咁到底咩意思咧？咁樣嗱，大家要搞清楚嚇。嗱，聖經到底係咪反對重複？耶穌係咪反對重複咧？嗱，呢度講緊咧就喺主禱文嗰度之前咧係馬太福音第6章講祈禱噶嘛嚇。咁有人就會問啦，咁你話耶穌唔係話你們禱告不可像外邦人用許多重複話？哇，講到明啦，牧師，咁你點解釋啊呢樣嘢？耶穌話咧外邦人用許多重複話，你禱告係咪都要講重複話？即係咩意思啊？咿咿吟啊，吟吟沉沉啊，咿我咿我啊嗰啲咁樣啦，係咪？咁嗰啲即係嗰啲念經嗰啲啊，係咁嘅咿我嗰啲咁樣啦。係咪用呢啲咁樣嘅嘢咧？嗱，咁到底今日我哋係咪講緊呢樣嘢係同我所之前所提嘅有矛盾咧？唔係，你聽清楚，耶穌反對嘅唔係重複。你留心呢啲經文裏邊，耶穌所反對嘅係空洞機械式嘅重複。一直跟我講啦，空洞機械式嘅重複，耶穌係反對呢樣嘢。而好多時咧，有啲人就以為我講得多好多次，神就一定會聽啊，因為我吟沉啊，神就會聽啦，係咪？或者我講100次，事情就會發生啦。呢個唔係信心嚟㗎。呢個係將禱告變成好似念咒咁樣啊！呢個就唔啱嘅，係咪？好啦，嗱，呢啲嘅內容係講咩咧？就係話啲有意思嘅、有思想、有信心嘅，我哋要重複呢啲神嘅話語，有意思、有思想嘅。所以耶穌基督佢係反對空洞冇意義、機械式嘅重複，因為呢啲重複並不能夠增加你嘅禱告英文嘅。好似頭先睇翻詩篇136篇，佢有26次重複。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係咪？重唔重要啊？呢個唔係冇意識嘅機械嚟㗎，而係我哋不斷要重複啊。例如啟示錄第4章，4活物晝夜不停講咩啊？聖哉，聖哉，聖哉，咪係重複啦，係咪？明唔明啊？不斷要聖哉 ，Holy Holy Holy 咁樣講，係咪重複啊？咪係重複啦，係咪？我哋今日講哈利路亞係咪重複啊？哈利路亞，哦，哈利路亞係咪啊？讚美神時候講咩啊？哈利路亞，好啦，神聽告禱告，你講咩話？Amen，Amen 係咪成日重複啊？咪係咯，明唔明啊？點解唔係重複啊？哈利路亞係重複，聖哉聖哉聖哉又係重複，你明唔明啊？Amen 又係重複，所以呢啲全部都係有意義嘅重複。所以耶穌唔係反對重複話，係反對喺禱告裏邊用啲冇意義、機械式、冇意義嘅重複嘅説話，好似外邦人嗰啲咁樣，就唔係表示我哋信仰咧唔好重複。有好多人就誤會咗經文嗰個嘅意思。好啦，第9點，一齊跟我讀啊！預備，Go啊！開始。你需要建立一些新的屬靈 statement。好，再重複讀一次，預備，Go！你需要建立一些新的屬靈 statement。好啦，乜嘢叫做屬靈 statement？
然後乜嘢叫做新的屬靈 statement 咧？係咩意思咧？嗱，講到呢個位，你覺得我哋重複係咪好重要啊？明唔明啊？係做適當嘅重複，唔係唔係都重複啊？唔係話以前我最唔中意阿媽提我係咩啊？帶遮啊咁樣啦，係咪？入嗰日白帶咩遮啊？係咪？又冇落雨，帶遮啊！咁出到門口啊，仲唔帶遮啊？我會啦，我應住先，都冇雨，佢一陣間會落噶啦嘛，咁樣喎，係咪？咁你好地地一個後生仔，你咪揸住把遮喺條街度行啊？以前我係唔會噶嘛，覺得好核突噶嘛，無端端入嗰日白俾人笑嘅啫，大家揸把遮做乜嘢咧？係咪？咁但係嗱呢啲重複就唔同啊！嗱咩叫做需要建立一個新嘅屬靈嘅重複咧？嗱，所以我哋鼓勵弟兄姊妹就係喺生命裏邊建立一啲屬於自己嘅屬靈宣告。嗱，留心啊，係屬於自己嘅屬靈宣告，呢個叫做 spiritual statement。係咩意思啊？將聖經嘅話語反覆去提醒自己、建立自己，即係意思，即係話，當你覺得自己冇價值嘅時候，好啦，你要重複嘅 statement 係咩咧？我係神所愛嘅，跟我講一次啊，預備，我係神所愛嘅，即係講多次啊，我係神所愛嘅，講多次啊，我係神所愛嘅。嗱，呢句説話就係屬靈嘅 statement 嚟㗎啦，就係有意義嘅屬靈嘅 spiritual statement 嚟㗎啦。好啦，當你一路講我係神所愛嘅，咁點啊？咁你就不斷話俾自己聽，唔緊要嘅，縱使有困難，但係你係神所愛嘅。仲有啊，當我哋害怕嘅時候，我哋要講一個 statement 係咩啊？神與我同在，跟我講一次啊！神與我同在，再講多一次啊！神與我同在，係咪真啊？定係自己呃自己啊？係咪真事嚟㗎？梗係真事啦，唔係自己呃自己㗎，唔係阿 Q 精神嚟㗎，係咪啊？好啦，當我哋孤單嘅時候，你聽我講呢個 statement 點講啊？神總不撇下我，一齊跟我講啊！神總不撇下我，嗱呢句咪好重要咯。孤單嘅時候覺得哎呀，神都唔記得咗我啦，係嘛？好啦，再講一次啊！我哋軟弱嘅時候，經常我哋會發生嘅。呢個 statement 點講啊？我講跟住再讀多3次嚇，就係我的恩，神話神的恩典夠我用噶嘛？預備高，神的恩典夠我用。再講啊，神的恩典夠我用。再講啊，神的恩典夠我用。再講啊，神的恩典夠我用。嗱，呢啲咁樣嘅 spiritual statement 咧，好多時就發揮作用噶啦。就係當我哋經常遇到困難低落，喺啲好複雜嘅處境裏邊，唔知點做、唔知點算嘅時候，讀聲咧，你就彈呢啲咁嘅出嚟㗎啦 statement。咁你就即係可以用㗎啦喎。同邊個講啊？同自己講。跟我講一次啊，同自己講。當你 form 到咁嘅 habit 嘅時候咧，咁你嘅自我防禦力啊就強咗㗎啦喎。你諗下係咪？係咪啊？係，你點下頭啊？係咪啊？係啊，當然係啦，係咪？好啦，仲有喎，當我哋面對未知嘅未來嚇，未知未來嗰句 statement 應該點講啊？我知道神掌管明天，同唔同意？係咪啊？跟我講一次，預備工。我知道神掌管明天。再講多3次，預備工。我知道神掌管明天。我知道神掌管明天。第3句，我知道神掌管明天，係咪真係知㗎？就係跟牧師講嘅就翻屋企唔記得㗎啦，係咪啊？梗唔係啦，真係你要知道有啲咁樣嘅嘢，弟兄姊妹嗱，我希望大家係好 alive 咁樣咧，去明白呢啲咁重要嘅真理啊！好啦，跟住當我哋覺得自己好似冇辦法繼續做落去嘅時候啦咁我哋講乜嘢啊？就係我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講一次，預備高。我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再講多一次啊！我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好啦，擰轉隔離嘅面，指住對方講：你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望住隔離人講啊，唔該。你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嗱，呢啲好重要㗎。你要建立一個新嘅屬靈嘅 statement 啊，作為一啲屬靈嘅防禦力啊。好啦，跟住第10點一齊讀，預備開始嚇。不要讓仇敵比你更勤力地向你講説話。哇！再講多次啊！不要讓仇敵比你更勤力向你講説話。我想請問魔鬼勤力啲定你勤力啲啊？
魔鬼啊，係咪㗎？佢勤力過你啊？呢個大鑊㗎喎，係咪？你可唔可以勤力過佢啊？係咪啊？你勤力過佢先得㗎嘛？係勤力，你要同自己講嘢，勤力過魔鬼同你講嘢啊，唔係同人哋講啊，同你自己講嘢啊，得嘛？原來咧，我哋發覺魔鬼話，即係我哋都要向佢學習啊！即係嗱，呢個就講勤力嘅道向佢學習，就唔係叫做衰向佢學習啊，係嘛？弟兄姊妹，我哋覺得有一件事可能即係好可惜嘅事咧，就係咩咧？就係魔鬼好勤力去控告人嘅，魔鬼好勤力咧。去令你產生恐懼、恐嚇你嘅魔鬼，好勤力嘅讓你走向世界嘅魔鬼，好勤力叫你去犯罪嘅魔鬼，好勤力咧去批評你嘅，叫你批評人嘅。但係今日你能唔能夠比佢更加勤力咧？仇敵一日可能咧話俾你10次同你講話你唔 OK 或者唔得嘅，而你一個星期可能得一日喺主日崇拜裏邊咧就聽到神愛你嘅啫，係咪啊？明唔明啊？哥林多後書第10章第5節啊，聖經講咩咧？佢話將人所有嘅心思意念都奪回，使他都信服基督。嗱，呢個係講到 stronghold 啊！我哋有一個 stronghold 就係一個堅固嘅營壘啊，經常都係咧揼極都唔散嘅堅固營壘。你唔係揼人哋嘅堅固營壘，係自己揼自己啊！揼散自己嗰個固執嘅思想嗱，固執思想就所以我哋叫做 stronghold， 一個咧堅固嘅營壘，係咪？所以魔鬼就要你 set 喺一個堅固嘅營壘，牢不可破。哇！人人都叫你唔聽，勸你唔掂嘅，因為你自己好主觀嘅，好覺得自己我覺得自己冇用，我就係㗎啦，咁樣係嘛？任何人都說服唔到你嘅，祈禱都打唔入嘅，係咪？因為你失單啊嘛，你全部落晒閘啊嘛，係咪？好啦，今日我哋能唔能夠求主加我哋力量咧？好啦，第11點嚇，一齊讀啊！預備，重複最終會成為生命的節奏。講多次啊！重複最終會成為生命的節奏。到底講緊咩意思呢？因為生命嘅節奏係要自己逐啲逐啲砌出嚟嘅。我哋最重要係我哋嘅 ID 啊！我哋 ID 係咩啊？唔係講緊你嘅 driver's license 啊 real ID 嗰張嘅 ID， 唔係講緊你嘅 passport 個 ID 啊！而係我哋喺神面前嗰個身份啊！呢個身份係咩咧？你面對困難嘅時候，你點樣去演繹自己？呢個就會變成你嘅 ID 啊，變成你嘅 identity 啊，係嘛？好啦。我哋今日要驚嘅係咩呢？就係驚仇敵會透過重複去毀壞我哋嘅 ID。一個人每日重複你嘅感恩，你會慢慢成為一個感恩嘅人嘅。一個人每日重複去抱怨呢，你會成為一個抱怨嘅人嘅。一個人每日去控告自己，你會成為一個咧自我定罪嘅人嘅。一個人每日去重複呢個嚟自神嘅信念呢，你就會慢慢成為一個咧能夠與神同行嘅人嘅。嗱，所以重複係最終係會成為你一個生命嘅節奏。係咩意思呢？就係，所以我哋要重複翻啲啱嘅嘢。嗱，重複就會變成咩呢？變成我哋嘅習慣啊！留意喎，有幾個進程。重複會成為我哋嘅習慣，習慣會變成我哋嘅思想，思想會變成我哋嘅選擇，選擇變成我哋嘅方向，然後方向就會塑造我哋嘅 ID。我哋係一個點嘅人？我再講多一次，我再重複講下，就係重複會變成習慣。呢個第一 habit 習慣嚇。習慣會塑造我哋嘅思想，我哋嘅 thought。習慣你會變成慢慢你要諗嘅嘢，你嘅 thought 係咪？你嘅 thought，你嘅思想會變成你嘅選擇，你嘅 choice， 你嘅揀，你嘅選擇。然後你嘅選擇會形成你嘅人生方向，你嘅 direction。Amen。所以重唔重要啊？所以今日改變你重複嘅內容，第一方面係。我最近經常喺心裏邊重複啲咩説話咧？你自己諗下啦喎嚇！今日開始呢度，今天開始改變你重複嘅內容。第一方面，你最近經常重複緊啲咩説話？個個唔同嘅嚇。第二，你要諗呢一句説話喺邊度嚟嘅？呢句説話喺邊度嚟嘅？喺神嗰度嚟，喺魔鬼度嚟，定喺你自己度嚟？第三。我可以用邊句説話去取代呢句唔好嘅重複嘅説話？所以弟兄姊妹，我希望今日我又重複再重複講同一樣嘢，鼓勵大家知道重複嘅力量，好好地用重複嘅力量幫自己建立一個 habit， 成為神可以使用嘅僕人。Amen。一齊起身，我哋祈禱。
弟兄姊妹，邊位覺得今日呢個信息對你有幫助？你舉手。對你有幫助嘅。我哋望一望隔離有幾多人舉手先？你幫助佢舉高啲啊！你望佢隔離，一陣間我想你同佢握下手，恭喜佢啊！嗱，你記住翻屋企記得呢啲嘢啦，係咪？唔好唔記得啊，係咪？好啦，我有3條討論問題，不過我哋呢個禮拜冇預小組，你翻去自己諗，我會擺出嚟網頁嗰度嘅嚇。OK。好嗱，我哋一齊咧有祝福啊，領受禱告同祝福。主耶穌，多謝讚美你，俾我哋今日能夠知道重複嘅重要性，並且我哋被鼓勵到咧，我哋知道原來主，我哋知道你好重視喺我哋生命當中我哋嘅 pattern， 你會介入我哋嘅 pattern， 改變我哋一啲唔好嘅重複思想，然後重複地將你嘅話語反覆思想、晝夜思想，成為我哋生命嘅力量。多謝主，讚美你，求聖靈你與我哋同在，保守我哋，賜福我哋。我哋一齊領受祝福，願天父上帝嘅慈愛、耶穌基督嘅恩典、聖靈嘅感動，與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同我哋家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們。我哋俾自己上掌聲，耶穌好冇？